去咗曼谷，去咗泰國係啦，同埋去咗韓國。而家去埋加拿大啦，不過呢個行程咧有少少緊密。係啊，冇錯，好充實啊！應該唔係太多時間真係可以玩，但係可以攝啲時間去個地方去買。我唔係第一次嚟呢度㗎啦，咁上次嚟嘅時候咧都有時間周圍去玩下，咁我希望下次咧我可以自己放假就嚟加拿大，可以玩晒幾個城市，慢慢享受呢一度。我知道咧，你有好多嘅閨蜜啦，或者你嘅親友或者好朋友啦，都係嚟自溫哥華或者係加拿大多倫多啊咁樣。咁就佢哋取經咧問下佢哋有咩地方好玩。其實頭先我一落機咧，我開咗個 message 啦，已經大家已經係不停同我講，喂，你得閒去呢度睇啊，嗰度啊，甚至已經介紹好多餐廳啊，同埋啲玩嘅地方。咁我就同佢講，今次我好趕喎，不如下次我哋一齊嚟玩啦。係啊，冇錯。我知道咧，今次呢一個嘅行程咧，搭咗10幾個鐘頭飛機啦。覺得舒唔舒服啊個飛機？又或者個感覺點樣啊？好舒服啊！好舒服係嘛？就心情咧好興奮咯，所以唔係好瞓到咯。係。啱啱先落機，我覺得好精神喎。係咩？係啊，OK。其實好似你咁，今晚可以瞓到嘛？咁啊交翻出嚟可以。冇錯，其實我哋今日咧都要好多謝 Air Canada 咧，因為我哋咧幾位嘅紅星咧都係搭佢哋嘅航機過嚟啦，咁所以即係舒適嘅環境係好重要嘅呢一個係咪？可以休息下。咁我知道咧，其實高鈴咧早排忙完拍劇啦，係咪？愛情神話裏面你呢個角色聽講都幾特別下喎。係啊，其實呢個角色係對於我嚟講好大挑戰，因為佢係一個賣魚妹啦，咁本身就好地啊，即係好粗魯啊，好慣咗大聲同大家講嘢啊，粗聲粗氣嗰啲。冇錯，然之後對住阿金剛直情係哇野蠻女友咁樣，即係講錯嘢就啪。但係同你嘅形象好唔同嘅，即係同你不嬲嘅戲路好唔同嘅喎。所以係突破啦。係咯，今次係。不過當年我都對住 Jason 啊陳子珍嘅時候咧，就會好溫柔㗎啦，咁所以都係啊好極端，好精神分裂。但係你講到話賣魚喺街市度工作，話賣魚啦，要劏魚啦，需唔需要接受啲特別訓練啊你？我之前就自己去咗街市去偷師啦，咁而且係啦，喺呢個過程拍攝過程當中咧，其實我真係學識咗劏魚，我而家識劏鱔添。哇咁勁啊！係啊，因為冇替手啊，我要自己嚟。係咁即係話到時大家睇呢套劇嘅時候咧，所有劏魚嘅鏡頭咧，都係高鈴自己親自操刀。我希望大家有替手就睇唔睇？我希望大家一定親自操刀。嚇親啊！我驚即刻個哇，原來高鈴咁粗魯嘅。喂，但係咁樣可以認識你另外一面啊嘛，即係有多啲唔同嘅方面等大家可以了解你多啲，係咪？咁啊，今次咧嚟到咧溫哥華呢度，同埋會去多倫多啦，係咪？咁啊會同大家 fans 傾下偈啊，見下面啊咁樣。咁可唔可以同呢一度我哋溫哥華嘅 fans 講一啲你想同佢哋講嘅説話，或者好耐啦，諗咗好耐想講嘅嘢咧 ？Hello， 大家好嘛，你哋好啊！我今次咧就其實好開心去嚟到加拿大，因為我對上嗰一次嚟嘅時候咧，我好中意呢個城市。係啊，我哋都有時間去一唐人街啊，或者去一啲 supermarket 啊咁樣。我覺得每一件事物都好新奇，同埋呢度啲屋好靚啊！我希望咧將來我可以多啲嚟呢度啦，甚至乎我希望可以儲定啲錢可以喺呢度。係啊，喺養老都好。喺呢邊自然話喺呢邊同班嘅你啲閨蜜咧就可以開個 party 去。係啊，甚至去咗 English Bay 都好靚。係啊，同埋呢兩日應該天氣都 OK 嘅，睇下聽日有冇時間可以去行下咯。順便可以今晚食完飯之後去遊個圈去睇下樓，都係唔錯嘅。都係節目，睇樓都係節目嚟嘅。OK， 好啦，多謝晒高鈴嚇。好啦。